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今日嚟到自問自答第4回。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大風，你中唔中意打牌啊？咁打麻雀呢樣嘢呢，就喺中國嗰度流傳咗好耐啦。咁而廣東牌呢，就相當之簡單嘅啫，嚟嚟去去都係食嗰幾種胡噶啦。基本上最易食出嘅就係嗰啲咩清一色混一色啊、對對胡啊呢堆嘢嘅啫。咁都係做啲好離奇嘅胡啦，13腰、大四喜、大三元啊、九子連環、鏗鏗胡、18羅漢呢堆嘢都係好難食得出嘅，一食就飽翻嘅。咁打牌呢樣嘢博大精深，一個蠢嘅人呢，打牌除非好好運，如果唔係就會輸到貼地噶啦。如果你問我到底中唔中意打牌，我同你講中意嘅，即係其實打牌呢樣嘢係一種娛樂嚟噶嘛，有邊個人唔中意娛樂啫？咁不過啦，打牌呢樣嘢如果唔打錢嘅話呢，就好似冇咩意思，因為你要打錢你先會去防守啊，會去靠人哋牌噶嘛。咁你唔打錢嘅話，齋做大牌輸錢你係冇風險噶喎。咁最緊要有風險，咁你個人呢先會驚噶嘛。咁如果你得到風險以外嘅回報，咁樣你個人先會快樂噶嘛。咁所以打牌一定要打錢。講到打錢，其實我對於賭博我唔係咁中意，我係一個中意迴避風險嘅人嚟嘅，所以我冇買股票啊，我都唔中意走去玩嗰啲酒 game 啊，因為我都唔想飲酒，我對飲酒麻麻地，除非飲嗰啲係好易入口嗰啲啊，果汁咁樣呢就 OK 冇問題嘅。你話好濃烈嗰啲 whisky 嗰啲真係不了。咁講翻我哋今日都係講打牌嘅，我份人呢就自尊心好強嘅，唔輸得嘅，我接受唔到輸錢，所以你話打牌賭錢呢，我真係麻麻地接受到。所以以前嘅我呢，就唔係好中意打牌。咁以前大學住 hall 呢，咁就話到明啦，係唔俾打牌嘅。咁但係暗啞底呢，總係會有啲人打牌嘅。嗰陣時讀大學我都仲未識打牌嘅，所以同層嘅人係咁話喂，打牌啊，我都係麻麻地嘅，我都唔係好欣賞佢嘅魅力。仲有就係我唔識打牌，我同佢哋打咁我會俾人劏鑊金嘅不了啦，唔想交學費啊！咁我之後都係同翻我啲朋友仔打，咁但係打打下呢，我又覺得冇咩問題啊！咁你咪當你出去食個放題都要俾200-300啦，咁你打牌我諗都好難輸到200-300嘅，仲有你唔一定輸噶嘛，咁輸咗咪當俾咗個場費咯、娛樂費咯，消閒過咪開心過咪算咯，呢啲少少錢咪當支出咯，冇咩所謂。仲有唔一定係輸啊嘛，有陣時可能贏噶嘛，咁所以其實我都有 keep 住喺大學畢業之後，同我啲中學同學繼續打牌嘅，咁但係去到最近我都開始懷疑自己到底係咪真係中意打牌，因為最近呢個人比較霉，成日喺度輸錢，咁但係即使係咁咧，我諗我份人都仲係中意打牌嘅，因為都中意去享受一下抽牌，即係你個人呢，其實抽嘢係一個令人好快樂嘅一樣嘢嚟嘅。你打機又會抽卡啊嘛，又會抽獎，又會抽箱啊嘛，咁你開到好嘢咪開心。咁如果你打牌嘅時候你抽到隻好牌嘅話，咁你都開心㗎，自爆！咁所以我都中意打牌嘅，即係一個抽獎嘅，每個人都中意抽好嘢啊嘛。咁當然啦，而家雖然輸錢啫，咁但係之後打牌可能贏翻錢咧，所以都唔會話真係完全討厭呢樣嘢嘅，唔會輸到話要戒到嘅。咁但係打牌最憎啲咩人？衰嘅上家對家之外，仲有就係驚同啲唔識打嘅人啦，即係佢會勇往直前做同一隻牌啊。咁如果你萬一同佢撞咗嘅，你就死得啦。做同一隻色，佢又唔會漏俾你啊，你又好鬼難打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唔識打嘅，做你下家對家咁冇咩所謂，最慘就係做上家。即係呢個 no offence 啊，即係我唔係針對邊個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難嘅情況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個就係對家同你做同一樣嘅嘢，我真係唔明點解我已經避咗上下家之後，仲要俾對家做埋同一樣嘅嘢。點解我哋唔可以遵從自己最多牌咪做邊隻咯？係都要睇住對家嚟做嘅。咁呢啲時候我覺得好吃力啦。咁我就唔係追住對家嚟做嘅。咁但係如果俾對家追住嚟做，我會喊咯。呢個又係比較麻煩。我唔係針對邊個，真係唔係針對邊個。咁但係呢個情況我自己覺得好唔舒服。咁每個人打牌都總係有啲好唔舒服嘅情況噶嘛。遇着啲唔夾嘅對手嘅時候，打得好痛苦。咁仲有啲情況就係，譬如我輸緊錢啊，咁而個贏家又贏好多嘅時候，咁但係個贏家呢，仲要係咁喺度做啲細牌呢，唔俾機會人哋做大牌追翻啲錢呢。咁呢個又係我覺得好辛苦咯，咁樣打落去。
我自己份人打牌，我就唔似嗰啲人買股票話咩，都買股票唔係話一定要賺錢，我係買間公司，我係對間公司有感情。咁我打牌我都唔係話要贏錢嘅，即係唔係輸太多，唔係贏太多。咁贏唔贏，贏得幾多有冇乜所謂啊？最緊要唔好輸嘅，最緊要係開心。咁但係唔輸，即係呢個零和遊戲嚟噶嘛，我唔輸嘅。即係有人哋輸啦，係咪先？有人贏錢就自然有人輸錢，呢個根本就係一個拆唔到嘅局嚟嘅。零和遊戲，有人贏有人輸。我唯一做到嘅就係，如果我贏嘅時候，我會鬆張俾人嘅。但係次次點解我輸嘅時候，鬆張嘅人唔多呢？都係要輸翻200-300蚊，好慘，冇收入噶啦，已經仲要輸錢。咁所以可能我都會減少啲打牌嘅。咁當然冇可能話下下都要人哋讓翻咁樣，不如唔好打錢啦。咁但係即係你唔想輸咪唔好打咯，就係咁。要打就要贏錢啫嘛，即係有啲人嚟講唔贏唔得噶嘛，咁好咯。所以呢啲情況之下，我會選擇同啲自己 OK 啲嘅朋友，即係大家唔會做到咁絕咯。今日留一線，他朝好相見，唔需要話要劏到人哋我要你輸實底咁樣黐孖筋，即係打啲，你打埋我條命先啦，你拎我條命，我條命最值錢噶啦，我銀包拎唔到錢俾你噶啦，係啊。所以打牌中唔中意啊？贏錢個個都中意啊，輸錢邊個會中意輸錢啊？遇着啲唔順風嘅時候，一定會唔開心噶啦。你需要做嘅就係點樣去調整翻自己咯，即係你可以放得低，今次輸未必下次輸嘅，繼續打落去。沉迷賭博就係咁樣開始噶啦。啱啱講過就係到底我中唔中意打牌，即係我睇打牌其實係一個抽獎嘅遊戲，咁抽獎抽到好嘢嘅開心啦，咁抽唔到好嘢嘅話，咁真係唔係下下都好嘢噶嘛，咁總係有啲時候會抽唔到好嘢噶嘛，咁所以呢個抽獎遊戲個個都中意，我都中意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我係咁樣睇麻雀呢樣嘢。咁除咗講完呢個我中唔中意麻雀之外，亦都講咗少少咩時候打牌最辛苦啊？就係遇着啲唔識打嘅人啦，又或者遇着對着幹嘅人啦，又或者係十分之想贏錢嘅人啦。呢三種人呢，就真係好痛苦啊！同佢哋打牌，自己諗下會唔會你自己都係啲咁嘅人啦？我自己又唔係嘅，我係中庸之道嘅，但係好多時候咧，中庸之道咧就控制唔到個力度啊，多數都係中下咧，哎呀，中間鬆咗俾人，後邊追唔翻，咁啊黐咗線，陰公豬，所以一日可能都係要 keep 住用贏嘅心態去打8圈，就贏嘅心態打6圈，然之後後尾嗰2圈先放屁嚟打，因為大佬自摸守唔到，真係最無辜黐線，自摸關我叉事，即係出衝仲可能係因為自己技術問題，咁但係自摸真係守唔住啊，大佬。希望大家反思下自己打牌係屬於邊一種人啦。始終都係朋友仔打嘅話，就唔需要話要贏到盡啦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話自己係個職業嘅打麻雀嘅咁樣，你梗係劏到人哋死啦，係咪先？去麻雀館打同啲3唔識七，你今日打完，聽日見唔翻嘅，就梗係贏到盡啦。咁但係對住朋友嘅話，開心娛樂下咪算咯。即係今日我贏你嘅，下次你贏翻我嘅啫。咁所以又唔需要話太過因為呢樣打牌而傷咗友誼嘅，除非本來冇咩友誼啦。咁今日就喺度講一講啦。我唔係抱怨我平時啲雀腳對我好差，咁但係呢，可以嘅話，大家唔好咁 offensive 得唔得啊？大家唔好咁攻擊性，唔好打我得唔得？我唔會有風使到盡咋，黐線啦，係啦。希望我平時啲雀腳睇唔到呢條片啦，可能我係鬧咗你哋，但係其實我冇心，即係可能嗰3種人入邊你係其中一種，但係冇乜嘢，朋友啫，繼續打落去啦，冇問題。自己諗下，到底自己打牌風格會唔會得罪人咧？即係得罪朋友嘅話，好慘噶嘛。所以有陣時講話朋友講唔講錢呢？呢一樣嘢又可以探討一下。好，今日麻雀呢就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自問自答第3回完，唔係，呢個係第4回嘅，好，拜拜。